你滾通就最啱，點稱得上菜？為餸尋常飯，見到靈魂眨眼。而家我就身處喺清邁最人氣嘅商場 Central Festival。今日呢度有一個好勁嘅 exhibition 啊，啱晒我哋香港人打卡㗎。大家睇到呢個 top shot 都估到同香港一定係有關係啦。今日10月3號係一個正式嘅 opening， 我哋可以去參觀㗎啦。個景睇下先，大家估下呢度係邊度？全部都係我哋好熟悉嘅場景啊，仲有好重嘅懷舊味道添。呢個 backdrop 更似我哋嗰啲紅白藍嘅帆布袋嘅。我其實而家咧喺清邁嘅嗰個商場裏邊，竟然咧喺度一個叫香港有約嘅exhibition 喎，跟住咧整到咧啲搭晒景咧，好似香港咁樣啊！首先呢一個先啦，1:1嘅電車，真係人咁大㗎，有晒。喂，聽埋去睇下先，你睇，真係可以喐㗎，不過唔好咁大力，我驚整爛啲嘢啊！跟住就有好多嗱，有海鮮檔啦，跟住有。我有傳統嘅陶漿店啦，有個茶檔啊，哇！如果係炳記就正啦。有水果店啦，咦？其實有一幅畫我有幫手畫嘅，等我揾翻喺邊個位先。喂呀！呢幅就係我哋畫㗎啦。How long? 我係仲多咗一塊牌喺前面嘅。Okay, there's which part is This part 可以跟住影張相啦，勁咩？為咗證明我真係有幫手畫畫，即刻俾大家睇下啲 making of 先。同埋亦都想俾大家知道，全部嘅畫真係人手畫㗎。大家喺工場嗰度好努力咁樣畫完之後，就會拆翻個布景落嚟，再喺商場嗰度裝嵌。淨係呢個又拆又裝嘅過程已經唔簡單㗎啦。有腸粉啦，雞蛋仔啦，呢個煎釀三寶唔係我知嘅煎釀三寶。咁後邊就一個廚房啦。我嘅要介紹翻我自己畫嘅，呢個就係我呢度咧係我哋4個朋友，即係應該咁講係連埋4個人啦，我啦、港佬啦，同埋我另外2個 friend， 4個人一齊去完成呢一個畫嘅。呢一邊咧，呢啲我就主要畫呢個汽水雪櫃。頭先嗰個炸大腸嗰幅咧就係我老公畫嘅，後邊呢個另外一個 friend。其實過程又幾好玩㗎！我哋足足畫咗2日先至畫晒3幅畫㗎。其實我咁有畫畫天分，使話過俾大家聽嘅咩？唔記得講呢度最勁嘅地方咧，就係而家見到所有嘅香港嘅場景咧，全部係人手畫㗎，唔係 printing 嚟㗎。你摸下質地，直情就係人手畫。咁啊用咗佢上次有同我講過負責人。好似超過200個人，嗱，應該睇到即係麻雀啦。香港嘅點可以有冇麻雀呢件事啊？國技嚟㗎嘛，我成日都講笑。啲後生啲嘅可能真係冇乜見過呢啲上海理髮店嘅 style 啊！唔係喎，大家最近有睇九龍城寨嘅話，就一定有睇過呢啲場景啦，係咪先？佢哋都有剪頭髮嘅啫嘛，古天樂。
哇，好認真呢件事。想點剪啊，師姐？唔該，想呢度咧翹起晒，我諗太長啦，可唔可以幫我收下去？咁樣剪到呢個位好冇啊？好，啱啱呢度翹起嗰度頭剪咗就得啦，係啦，唔該。咦？呢度黑咪掹咁樣嘅咩嚟㗎？哦，呢度係傳說中嘅幻彩詠香江嚟嘅。既然有東方之珠嘅美譽，維港海景就真係唔少得嘅。呢個接嘅鐵閘又真係幾似喎。其實我從來唔知個標誌係咩嚟嘅，但係佢實在有呢個童年嘅回憶喎。哇，仲有得求籤啊！你喺邊度求先？呢個嘛，係咪喺度求啊？好，你咁話。哦，世界和平，唔好打仗。咁啊，去咩先？睇下啦，呢係第37籤喎，37號籤啊，喺依度睇到嘅 number 嘅呢張37號籤，攞睇下先。37快樂不老啊，壽星常笑啊！唔知電車對大家嚟講有啲咩嘅回憶呢？作為梅艷芳 fans 嘅我見到電車淨係諗起胭脂扣嘅啫。但我老公呢，就話佢諗起烈火青春嗰套戲喎。泰國清邁站啊，哇！好多人上車啊，我都要排隊㗎。但係呢度落車位嚟嘅喎，我上錯位喎。叮叮叮叮。對於泰國人嚟講，呢架電車又真係幾得意嘅。喺度等車，16G 一個人。而家香港幾多錢啊？幾年冇搭過叮叮咯我都。Opening 今日咧先至有好嘢食㗎，好嘢食係咩啊？係就喺清邁間叫 LS Kitchen 嘅港式茶餐廳，我唔係講笑，佢嘅碗仔翅簡直係世一，好食過喺香港嗰啲街邊，真㗎。嗱，一筆咁俾我 ，Hello， 嗱，我咪冇講大話先，好好味㗎，幾中肯。嗱，哇，唔少得雞肉，醋啦，菜馬油，世一又何止碗仔翅啊，仲要魚蛋。OK，yes。哇 ，thank you， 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。哇，仲要唔少得啊！突然間，呢一個咧就係 LS Kitchen 自家出嘅辣椒油啊！仲有我哋香港人最愛嘅甜品豆腐花。呢個碗仔翅真係好食，好多足料啊！睇我近嘅嚟睇。嗱，有冬菇、粉絲、肉碎咁樣㗎，佢個碗仔翅係好得㗎，木耳絲啊咁樣。哇！太滿足我啦今日。搶鏡。咪咯，好好味啊！我先賺緊 LS Kitchen 嘅碗仔翅係咪細一先？我真係今朝好肚餓，跟住哇，好好味啊，好好味啊！一再係真係好味啊，唔係講笑啊！仲有港式奶茶同港式檸檬茶。係香港茶餐廳檸茶嘅味啊！人趣致又多姿，酸酸有腰十足似個龍撈時。
嚟咗清邁幾年，我真係冇食過雞蛋仔啊！睇下呢度幾多嘢玩，扮乜都得啊！哇！將隻篤篤變成咁 Hong Kong style 嘅紅白藍膠袋咁樣啊！香港有約10月3號至到12號喺呢個清邁嘅Central Festival， 即係中文叫上泰商場啊！呢排啲行家話，碰埋頭都係叫嗰啲泥鯭啊同石狗公啊咁，原來海底咁多葱頭貨，唉，算啦，釣埋呢單都收工。